Hello， 大家好啊！咁啊，欢迎大家嚟到Gadget Live 啦。咁啊，我 Lawrence 咧就今日喺度唱唔读嘅，系啊，上集又系我。咁啊，嗱，点解一个人讲咧？因为始终疫情关系啦，咁啊，即系自己一个人做咧，就唔使戴口罩，讲嘢咧就方便一啲咁样。咁今日点解会晏昼做 Gadget Live 咧？咁其实最主要咧就系因为大家都会睇到个题目啦。咁今日咧就系呢个NVIDIA 嘅3060 Ti 咧，就系今日派货嘅吓。咁啊，即系正式嚟讲咧，就系寻晚啦，10点打后啦。咁但系即系老长都冇特别，好似之前做3080啊、3090咁咧，就漏嘢就卖一个钟头咧先收工咁样。咁啊，主要咧都系今日先派货。咁啊，所以头先咧我就落咗去老长就行咗个圈啦，咁样。咁大家都知道，其实深水埗啲老长咧，一般咧都系12点咧先至开铺做生意。咁啊，大部分嘅铺咧就都开始陆陆续续有即系3060 Ti 嘅货翻啦。咁有啲细铺咧就可能得两个牌子一两款，咁大铺咧就几乎所有牌子同埋所有型号咧，佢都有货噶啦，咁样吓。咁啊，如果大家而家落去咧，应该就好多选择。咁啊，报一报价钱俾大家听先啦，因为大家如果睇到头先我哋条 slogan 讲，喂，4000蚊买唔买到呢张卡咧？咁样，因为其实网上面之前几日都有啲传闻讲，就系话。原来都有啲炒价喎，咁样，咁到底炒成点样咧？嗱，咁就如果你话4000蚊留下咧，即系三字头嘅咧，有得拣嘅，咁啊，譬如华石有一张啦，就系LT 3060嘅雕咧，就3999啦，咁样，咁但事实上，如果你喺街，喺路场揾到嗰张咧，应该咧就系呢一只嘅 LT 3060。T.I. 嘅 T.U.F. 啦嘅Gaming O.C. 就4499啊，咁啊呢张系大卡嚟嘅咁其他平价嘅选择就有啲咩咧？咁啊都系睇牌子啦，咁样，譬如 Colorful 嘅，咁就系有3499啦、3799两只啦，另外就系Gigabyte 都有，Galaxy 都有张平卡嘅。咁另外咧就Soltec 咧都有一张平卡嘅，咁就系讲紧系3699都买到嘅，就系呢个细卡系啦。咁啊3699就买到呢一只系啦。咁就变咗咧就选择嚟讲咧都有嘅。咁但系最平同最贵，如果我头先喺市场睇咧，就都相差1000蚊嘅，即系讲紧系1/4嘅价钱。即系如果你话我要大卡嘅咧，咁样咧就系呢啲，即系讲紧过4000蚊。同埋我唔知系咪因为今日个情况系即系先想啲铺想做一啲比较高价嘅先啦。即系如果你落去一啲细铺，其实如果佢唔系翻齐咁多款嘅咧，好多时咧佢就会系翻咗大卡或者 show 咗大卡，即系人哋去买咗先。咁一般普通嘅大卡咧，就大概4099、4199呢啲价位，即系啱啱过4000蚊。咁但系如果去到4499啊，甚至乎而家老长而家报出嚟最贵嗰张咧，系4699啊，咁其实4699咧都接近你买到一张平价嘅3070噶啦，咁所以就大家可以视乎自己嗰个考虑啦，咁样啊，因为其实贵同平当然佢有一啲overclock 嘅功能啦，咁另外贵卡咧佢通常嗰个头咧就会比较多一啲嘅，譬如佢有3个 DisplayPort 啊，2个 HDMI 啊咁啦。咁如果系细卡或者薄卡咧，就一般都可能得1个 HDMI、3个 DisplayPort 咁样。咁你喺选择嘅时候咧，就可能你要考虑翻你自己嘅薄法。即系如果你话我薄电视多，我用 HDMI 或者你只 monitor HDMI 个位比较充裕嘅咧，咁就要用 HDMI。另外Michael，你玩VR 系薄 DisplayPort 噶嘛？定 HDMI 系啦，咁就应该个影响就唔大嘅。如果你玩 VR，咁啊，一般就算而家我手头呢只 Soltec 嘅细卡咧，都系有3个DisplayPort 嘅。其实我而家会播紧2只 HDMI 加1只 DisplayPort。吓，咁所以有啲卡会有两个
HDMI 可能方便。係啦，咁如果你真係好似呢個咁，我想平平地買張，或者可能好似我咁啦，我準備買張3060Ti咧，其實就會砌 ITX 機箱嘅。咁個機箱其實就個長度有限啦，就裝唔到呢啲長卡嘅。咁我就其實可以揀嘅就得呢短卡。咁短卡嘅時候，如果我係要播 HDMI 兩個 mon 啊，你係幫兩隻 mon 啊？嚇咁嘅時候，咪你要用個 HDMI 轉DisplayPort 轉 HDMI 嘅 cable 咯。咁影響唔係好大嘅嚇，因為其實HDMI 即係 DisplayPort 轉 HDMI 嗰個兼容性都高嘅，即係調翻轉就唔得啫。咁但係DisplayPort HDMI 你買到嗰條 cable 就問題不大嘅。係啦，咁樣咁呢個個價錢啦，咁點解會揀即係我自己會比較睇重3060Ti咧？咁樣原因即係首先當然係個價錢啦，因為講緊而家3070、3080講緊係講30807000多蚊咁樣如果3090唔講啦，一過萬即係呢個好 special case 嚟嘅。咁同埋大家好多時即係3060Ti 個價錢即係相對容易接受一啲。咁雖然事實上最初即官方公布出嚟講緊係$399，一般嚟講咧應該就係3000呢個位或者3000個位會比較合理一啲嘅。咁但係而家頭輪咧，咁好多時都係變咗係十算嘅價位啊，咁樣嚟買咧，咁變咗張卡咧就好多時而家就去到緊講緊係3600至4600中間呢個 range， 咁比較偏貴嘅。咁如果你話你想遲一啲先買嘅，咁當然可以等一等啦。譬如等一個月到，我相信個價錢有一啲回落，同埋跟住下面係仲有一張RTX 3060嘅嚇。咁如果你話咦，我其實個 performance 唔係話要追到咁貼，其實3060可能會做好啲添，因為3060相對比較慳電一啲嘅話，咁可以稍等多一個月到，3060有眉目啦出啦。咁3060 Ti 咧個價錢咧，理論上咧就可能會下調少少，而3060咧估計個價位咧會係相差$100嘅，即係會再平多$700多嘅嚇。咁有機會就係$2000啊，或者$3000咧就買到嘅。咁所以就大家可以留意呢一樣嘢啦。咁另外揀3070 Ti 其實有一個咩嘅好處咧，就係因為好多時大家屋企可能用緊嘅 mon 咧，主流咧而家都係講緊係 2K 嘅 mon 咧，係一個主流嚟嘅。咁如果你係播 2K mon 嚟用嘅時候咧，咁基本上亦都未必需要去到3070啊，甚至3080啊咁樣嚇。咁如果你話我接衷啲用一個3060 Ti 咧去播 2K mon 咧，理論上咧大部分嘅遊戲都可以咧就應付得到嘅咁樣。好啦，咁啊同大家講下，即係回顧翻啦。其實我哋早幾日咧都貼咗呢一個3060 Ti 嘅 benchmark 啦，咁樣嚇，咁啊喺度都可以同大家講一講翻啦嚇。咁啊個 spec 方面咧，其實3060 Ti 用嗰個晶片咧，就同3070用嗰個咧係相對咧就比較接近嘅嚇。睇先啦，係啦。咁啊大概係呢個兩者都是 GA104 的核心啦，咁啊，只不過佢嘅嗰個嘅SM 嘅數目咧，就由呢個46組降到38組，咁當然個成個整體嘅表現係會有一啲簡化嘅，咁但係咧就佢會比較傾向接近呢個係2070 Super 嗰個嘅位置啊，2080 Super 嗰個位置啦。好，咁咪俾大家睇個我之前試咗個分數啦。嗱，而家打畫面呢個係嗰個 spec 嘅分別啦。咁啊，可能你哋會睇得比較辛苦一啲啊。係啦，咁啊，係啦，最主要睇翻跑分啦。其實跑分個表咧，可能你哋喺畫面上面睇咧都會睇得比較辛苦，或者我去一個下邊 game 嗰個成績嗰個啦，有個 ray tracing butterfly 嗰個 test。下面是啦，第一个是啦 Battlefield。 我讲返啲实际游戏性能啦，是啦，是啦，其实呢只呢
嗰個3060 Ti 啦，咁好多時我哋都係針對喺呢、這個遊戲上面嘅時候咧，我哋睇都係睇個2K 或者即係個表現啦。即係而家大家睇到藍色嗰條線啦嚇。咁無論藍色好或者 2.5K 啡色嗰條線咧，其實咧如果你喺實際嗰個遊戲表現上面咧，就唔算太大距離嘅，係啦。咁所以你睇翻3070啊，或者3060 Ti 咧，就分別不大。咁最緊要就係佢比翻上一代2080 Super 啊，咁基本上咧仲要好啲啲咁多添嘅，係啦。咁當然比2060 Super， 如果比翻上一代同級產品嚟講咧，咁嗰個分數嘅表現就會再高一啲啦。所以如果你講性價比嚟講咧，3060 Ti 即係雖然而家係比較浪高咗少少啦，咁但係其實係抵買嘅，因為3000多元其實就同呢個2080 Super 個表現相當啦，甚至乎好少少啦。但係喺個耗電量方面咧，其實佢今次咧就相對2080 Super 咧就改良咗嘅。咁所以我自己個人就會比較我覺得即係呢個卡會比較容易去 handle 啲啦，起碼你搭部機個散熱啊，搭隻火牛啊，咁你都可能一般如果你砌部正常嘅電腦加埋呢張卡咧，600火或者500火嘅火牛咧，基本上已經可以 handle 曬成部電腦嗰個耗電量，就唔需要去到750、850火嘅火牛嘅。好啦，咁仲有咩分可以同大家講下？睇下呢個啦，係啦，呢個就係邊班？有冇圖嗰幅啊？圖嗰幅係頭先 show 咗出嚟嘅，不過我睇圖你仲辛苦啲。係啦，我講啦，我去翻 3D Mark 嗰房啦，未打開，攞翻嗰張圖出嚟俾大家睇先啊。差唔多到未啊？系啊，呢啲啦，基本上個感覺即係其實同呢個上一代嘅2080 Super 咧就差唔多嘅。係啊，係啦，嗱，係咪我睇緊個幅啊？係啦，咁就我諗。因為呢幅圖咧都係啦，譬如佢哋唔同解像度嘅測試，係啦。其實佢頭先你睇Battlefield 都係，即係喺個分數嚟講咧，佢比2080 Super 快少少嘅，即係高過2080 Super 少少嘅。咁反而就係話，當然喺某些遊戲，譬如喺嗰、那個秒數係嘛？我睇唔到咧。嗰個表現嚟講，爭係差唔多咯。所以我自己覺得其實兩張即係3060同2080咧，就其實近嘅，即係3060 Ti 同埋2080 Super 係近嘅。比起3070咧，就有少少落差嚇，有少少係啦。咁大約如果整體個平均分數分別咧，如果相對3070咧，就大約去打個8折咯，係啦。咁所以價錢嚟講咧，佢同3070咧，即係頭先我講啦，即係譬如一啲長卡嘅，即係一超頻版嘅3060 Ti 咧，其實同一啲平價入門版嘅3070個價錢咧，都係 high 住嘅嚇，即係個。可能個價錢咧就未必平好好多，咁但係就你當八折啦。但係如果調翻轉講，我買張3000元樓下嘅3060 Ti， 同埋一張入門嘅3070咧，個價錢咧係爭到100元美金，即係爭到700多元嘅嚇。咁就同而家 Nvidia 官方公布出嚟嗰個佈局咧就相符咯。啊！即係如果你平入門對入門，咁就係爭到700多元嘅嚇，甚至乎唔止添嘅。即係如果你揾到，如果你買 Colorful 嗰啲，即係咁樣買法咧，就唔止添，爭千幾蚊嘅，係啦。因為有好多時你買3070 Ti，通常都係3070咧，通常都 OC 嚟嘅，
所以又貴少少嘅。係啦，即係如果你買到一張最普通咯，我講即係 O C 唔止啦，講緊講過咗過曬5000蚊嘅嗰啲卡啊。咁你如果用最平對最平，即係最平嘅3060 Ti 同最平嘅3070比，都有1000蚊嘅價錢。800蚊到啦，未必去到1000。咁但係如果你話普通，即係如果呢啲高階嘅3060 Ti， 我自己覺得係有啲 overprice 咗嘅，即係你買得接近4500蚊、4600蚊，其實可能你追張3070 OK 嘅。啊！但你話我買張普通嘅4000蚊或者3000多蚊嘅3060 Ti 咧，就3060 Ti 就抵用一啲啦，係啦。咁啊講温度啦，咁啊其實都揀3060 Ti， 某個程度上邊都係因為個温度啦，係啦，係啦。咁又有啲第五嗰、那個係啦，因為點解咧？因為其實點解我揀長卡短卡？其實點解有啲工廠會做長卡賣貴啲俾你，有啲卡會做短卡賣平啲俾你咧？同個温度咧係有分別嘅嚇。咁而家你哋一睇到呢個表咧，就係、是第一行就3070啦。咁第二行短嗰個咧就係而家我手上呢一張華碩嘅TUF 嘅3060 Ti 啦，呢一張長卡啦。咁下邊第三行就係 Sotek 嘅3060 Ti， 就係呢一張短卡啦。咁其實你正正睇到咧，嗰、那個温度嚟講咧係相差十幾度嚇、啊，相差12度。咁好大㗎呢、這個分別，即係如果你裝一個機箱，咦？我諗住要散熱好啲嘅，其實。點解貴？佢真係貴在嗰個散熱咧，係好明顯有一個孤單嘅作用。咁對於個機箱嗰個成個 airflow 咧係好有影響嘅。如果你話我長期喺一個full loading 或者即係打好長時間機嘅情況之下咧，就呢樣係必須要考慮嘅。咁當然，如果我個機箱好短，真係只能裝短卡，咁你唯一就係、是。要可以做嘅就係機箱本身個 airflow 個風扇要做翻足咯，即係將啲熱空氣帶翻走啦嚇。但係我見你而家譬如話蘇太嗰張兩風扇咧，佢都可以個温度，佢得兩風扇都同個3070差唔多。係啊，其實成個功耗嚟講咧，3060 Ti 係低咗。低咗好多，咁所以就我自己覺得，所以就買3060 Ti 係 OK 咯，即係可能慢少少。但如果你話我純粹係即係 2K mon 用嘅，咁其實大部分情況之下，你見到其實佢同3070嗰個 performance 咧就唔係太大分別，但係就無論温度啊、價錢啊，即係成個性價比嚟講咧，即係呢個係容易 handle 好多成張卡，係啦。好，咁推薦大家人用咩啦？即係如果你係用緊1440，即係2K mon 推 ray tracing 咧，其實夠嘅，係啦，即係夠嘅。咁你話再下一張3060係針對啲咩咧 ？Full HD 嘅 ray tracing 係啦 ，Full HD 嘅 ray tracing 咧就可以下一張3060。但係如果你係 2K 嘅 ray tracing 咧，就可以推薦呢一隻3060 Ti 係啦。咁就即係我好簡略，佢試咗俾大家聽啦，即係而家嗰個情況啦咁樣。咁如果大家有問題啊，或者係想對呢張卡想多少少嘅 comment 咧，可以喺呢個直播下面留言翻。因為其實咧，我哋仲有啲分數咧係而家仲做緊一啲 test 嘅，跑緊嘅，未出曬嘅。咁另外其實今個禮拜。或者呢個零禮拜啦，即係老長除咗呢一張卡咧，另外仲有 ATI AMD 嘅Radeon R6800嘅，咁嗰張卡就會貴過呢一個啦，咁講緊可能係5000多蚊，即係同3070嗰個價位啦嚇，咁到底呢兩張卡或者加埋3070，即係三張卡究竟中間嗰個分別啊表現啊，或者邊張抵買啲咧？咁可能下個禮拜一嘅 PCM 嘅雜誌就會有齊曬所有嘅報告出嚟啦，咁樣咁啊賣下廣告先嚇。咁啊而家初步，我諗今日最主要就報嗰個價錢俾大家聽，因為我諗大家會比較關心首輪嗰個價錢。個價差闊嘅，選擇亦都多嘅。如果你去大鋪嘅話，咁如果你話有心換一張有 Ray Tracing 嘅 2K 打機卡咧，就推薦呢一個 chipset 啦，咁你買邊一隻就視乎翻你個 budget 同埋你嗰個
我諗你機箱嗰個本身嗰個 airflow 個設計啦嚇，即係你本身 airflow 麻麻地嘅，咁可能你要買張散熱好啲嘅卡。如果你本身 airflow 夠強，可以扯走曬啲熱氣咧，咁可以買短嘅都可以，即係或者買平少少都可以嚇。咁啊，暫時就冇聽聞一啲問題嘅，即係就算我同事試都冇咩問題嘅，咁就應該就唔會好似嗰陣3080、3090嗰啲問題出現啦。咁始終佢個功耗就冇3080或者3090搶得咁犀利嘅嚇。好，咁啊分享到呢度先，因為我仲有第二個少少嘅分享想同大家講嘅，咁就唔係呢一個話題嘅嚇。咁啊嗱，咁啊尋晚啦，咁我哋都我諗係傍晚嘅時分啦嚇。因為尋日晏晝咧，我做緊一個PS5 嘅一個 testing 啦，咁樣咁就試一試電視機嗰個兼容性，同埋試一試嗰個一啲有 8K HDMI 嘅一啲AVM 咧嘅兼容性嚇。因為之前其實就有新聞講過，咦，原來嗰啲 8K HDMI 嘅 AVM 咧，嗰個 HDMI 個 chips 咧，因為係由 Panasonic 做嘅，咁就發現會有一啲bug，咁就喺某啲特定嘅情況，你輸入4K 120或者8K 60嘅 signal 嘅時候咧，就會黑畫面嘅。咁為咗證實呢一樣嘢，咁啊，尋日我哋都試翻曬成個模擬翻成個組合出嚟啦，咁樣。咁嗰陣咧就冇發現到，即係 Sony 嗰部所謂 PS5 ready 嘅嗰部S9000H 咧就有 firmware update 咁樣嚇，咁所以咧我哋尋日晏晝試嘅時候咧，就嗰部電視咧就仲未 ready 到 4K 120嘅嚇，咁但係到尋晚傍晚就 Sony 嗰邊就通知我哋，依個 firmware 有啦咁樣，咁我哋就尋晚就傍晚嘅時候就 upgrade 咗上去啦咁樣 ，upgrade 完之後咁啊即係管試一試啦，咁就發現嗰部電視咧嗰個設定上面咧就有啲好特別嘅嘢咧，我想即係都同大家講下，因為其實市面上都已經有一批人咧就買咗 9000H 嘅，或者準備買 9000H 嘅，原因佢諗住部PS5 配合去用啦，或者準備會買埋 PS5 啦咁樣。咁究竟呢部電視對嗰、那個設定上面有啲咩特別啦？我一播住一條片，再一路同大家講啊。係啦，好。嗱，咁而家咧嗱，呢一而家大家見到喺嗰個電視畫面上邊咧，就係影住個 9000H 啦，咁就播咗 PS4 啦，PS5 啦，咁樣係啦。咁最主要咧嗱，因為我呢度冇得 fast forward 過一分鐘播係嘛，係啦。咁就佢個設定咧就比較特別一啲嘅。如果你個 HDMI 插咗落去呢個電視裏面嘅時候咧，之前咧就冇一個畫面咧，好似而家咁啊，選取你嘅電視進行設定嘅。之前就冇呢個 step 嘅，你插任何 HDMI 1234咧都 OK 嘅。但去到而家升級咗個 firmware 之後咧，佢就會 detect 你插 PS5 個 HDMI 喺邊一個位置。如果是12的時候咧，佢就會叫你將呢個 PS5 咧插去3或4，或者插去3。咁好啦，插咗去3之後咧，咁佢就話你完，咁你就可以跳去下一個 step 咧，就完成呢個設定。好啦，完成呢個設定咧，而家大家見到嘅畫面咧，喺 HDMI 3或者 HDMI 4咧就會出現而家呢個畫面啦，就係、是。在那個 HDMI 輸入設定裏面呢就多了一項東西可以選擇的。好了，就是什麼呢？就是中間一個增強模式啦，過去所有 4K 電視都有的了， HDMI 增強模式開了你才可以走到 4K60 的。現在呢升級完這個 9000H 之後呢，開了之後呢就可以選 4K120， 但呢它又多了一個 option， 就是你可以開杜比 Vision， 咁即系话呢部电视咧，如果你选择 4K120 嘅时候咧，那个 HDMI 输入咧就会食唔到4K 杜比 Vision 嘅。如果你系拣杜比 Vision 咧，佢就食唔到 4K120 嘅。好啦，咁你会睇到就系话，如果我拣咗啦，而家大家会睇到啦，我再做翻一次啦吓，系啦喺个 HDMI 信号格式嗰度咧。如果我揀第三行杜比 Vision， 你睇到啦，杜比視界著咗啦。
咁你去翻嗰個 PS 五嗰個畫面設定咧，下邊可以兼容嘅 HDR 模式咧，或者兼容嘅 4K 模式咧，就冇咗120Hz 個選項嘅。因為 PS5 嗰個本身嗰個畫面設定咧係比較簡單，佢只可以俾你簡介像度 HDR 開定唔開，行緊幾多 Hz 嗰啲設定咧，其實係自己 detect 嘅，你就冇得去人手 lock 死佢嘅。如果你係 HDMI 二咧，你就冇咗呢個選項，你好似傳統嘅電視咁，係普通標準模式同增強模式嘅啫，完噶啦。咁但係而家嘅三同四咧，我哋咧就可以揀到4K 120啦，又或者係杜比 Vision， 係啦。如果我揀翻 4K 120咧，你見到下邊個 HDR 嗰個模式咧就有 4K 120嘅選項啦。但你而家因為個 menu 裏邊咧，你係嗰個畫面嘅輸出個解像度咧都係4K 60嘅。好啦，咁啊。PS5 試完啦，咁如果我哋接第二部，接部 Xbox Series X 落去又點咧？咁樣講，我哋都試埋播 Xbox 嘅情況。係啦，一樣咁樣啦。好啦，入咗 Xbox 之後，我哋照計個 HDMI 揀翻啦。因為頭先 HDMI 3我哋夾咗PS5 啦 ，HDMI 4咧，我哋而家咧就係插 Xbox 嘅。好啦，一樣係有呢一個選項啦。而家我哋係揀咗 4K 120啦。好啦，咁我哋去 Xbox 度睇翻，究竟而家行緊咩嘅模式 ？Xbox 咧嗰個設定咧就比較清楚同埋詳細嘅。咁首先佢會 detect 到你嘅電視啊有咩裝置啊。頭先你會睇到畫面就佢係唔 support 呢個Dolby Vision 嘅，但係可以行到 4K 120。係啦，咁另外 VLL 同埋呢個AMML 咧就係 ALLM 咧就係冇著到啦。冇著到原因就係佢 detect 到你部電視唔 support 啦，所以就冇得俾你開嘅。好啦，咁跟住我哋而家揀翻Dolby Vision啦。咁因為 Xbox 嘅緣故咧 ，Xbox 本身如果你睇片啊、Netflix 啊嗰啲咧，咁係可以出到Dolby Vision嘅。嗱，而家你會睇到佢Dolby Vision 係 tick 咗，但係 4K 120咧就交叉咗嘅。系啦，咁我哋改翻试试个 set 个解像度啦 ，4K 120试下拣下得唔得先？系喎，唔得喎，佢会跌翻落去1080120啦。咁如果我哋拣 4K 嘅时候咧，咁佢就会去翻 4K 60啦。系啦，嗱，咁啊，Dolby Vision系着到嘅，系啦。係啦，咁就係咁樣咯。即係如果大家諗住，咦，我買架9000H，玩 PS5 或者玩Xbox，想玩到 4K 120咧，就要留意呢一樣嘢，因為呢個情況咧就比較特別嘅。首先就係話，佢係唔可以 4K 120同Dolby Vision共存嘅。咁呢個情況咧，如果你係用 PS5 當然冇問題啦，因為 PS5 本身就冇Dolby Vision嘅，咁所以就你可以揀死做 4K 120就 OK 啦。但如果你係播 Xbox Series X 或者係電腦嘅話咧，咁呢方面咧就可能你要注意一下，即係話，咦，可能如果我播 Xbox 打機嘅時候，我想用 4K 120，但係睇戲嘅時候或者睇Netflix 嘅時候，我想用翻 Dolby Vision， 咁嘅時候咧，你就要喺電視機嗰個HDMI 輸入嗰度咧揀翻 Dolby Vision 出翻去，咁、那個Xbox 咧就會食得翻個Dolby Vision 嗰個食爐，咁你先開始播片，咁就 OK 啦嚇。咁另外就係VLL 同 ALLM 啦，呢兩樣嘢咧其實係 Xbox 係支援嘅，但係暫時 X9000H 咧就睇唔到有呢兩個 option 可以開到嚇，咁就唔同之前 LG OLED 嘅電視咧 ，LG OLED 係俾你開曬嘅，咁就有呢一個分別。咁當然啦，你話喂佢同 LG OLED 係咪邊部好啲咧？咁當然咧講功能齊咧，啲 spec 齊咧，就係 LG 個 OLED 會好啲。咁但係當然你會考慮翻個價錢啦，因為兩者如果大家55寸機咧，個價錢個相差咧係講緊1倍嘅
嚇，咁可能55寸嘅9000H 咧，而家加有機會係做緊10,000蚊或者9000幾咁樣嘅水平，就唔算好貴嘅機。咁但係如果你講緊一部55寸嘅 LG OLED， 可能都講緊貼住20,000蚊呢個水平。咁就係啦，咁啊，即係尋晚就試到有啲咁特別嘅地方。咁如果大家已經用緊9000H 嘅，咁你留意翻個設定啦嚇，因為可能你之前駁開咁。冇特別諗住點駁嘅，咁求其是但插咗一個 HDMI 咧，咁就留意翻，因為HDMI 3咧佢係 support EALC 嘅，咁好多人咧一般都會將嗰個 HDMI 3咧就會駁咗你嘅 AVM 或者三巴啦嚇，咁就你變相就係你個 PS5 咧就只可以駁翻 HDMI 4啦。係啦，咁就如果你之前買咗部 PS5 用緊，咁就有部 9000H 亦都用緊嘅時候咧，咁你升級完之後，你留意翻究竟你嗰個 HDMI 即係 PS5 嗰個 HDMI 線咧，係咪駁住 HDMI 4或者 HDMI 3，係就冇問題。但如果唔係咧，你就可能要掹個啲線咧插翻咧，先至可以咧用到呢個 4K120啦。好啦，咁我個分享嚟到呢度啦。咁如果大家有關於3060嘅問題，或者頭先 PS5 嘅問題咧，都可以喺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 啦，又或者係PCM 嘅 Facebook 下邊咧，呢條 post 下邊咧留言俾我哋。咁我睇到咧都會咧答翻你哋嘅。好啦，咁啊今日嘅分享嚟到呢度啦。咁啊下次咧下個星期咧再同大家講其他嘢啦。拜拜。